可以咁講啦，佢係做得到 Ada 嘅心中嘅夢中情房嚟嘅。呢度咧就係38個方嘅一個餐客廳噶啦，127大3房，佢都做到咗我哋嘅男女主人嘅雙盤嘅一個設計，一鏡到底。大家好，我係 Ada，又到咗我哋嘅二手筍盤嘅介紹噶啦。咁呢一集嘅話咧，都係同翻我哋上次我哋同事咧上一集所介紹嘅項目咧係同一個項目嚟嘅，都係唔同嘅戶型。咁而係屬於我哋嘅二手筍盤當中嘅側漏嘅時機嚟。點解咁講咧？佢咧都係位於我哋珠海嘅金灣航空新城嘅核心板塊嘅。咁而係我哋出自於彭帥嘅出品嚟噶啦，就係彭帥嘅金月灣。咁上一集介紹係羅朗單位嘅192方嘅，大家係咪好中意呢個靚 view 咧？咁但係啦，佢嘅銀碼咧總額就會比偏高啲。OK， 今集係屬於一個大家會中意嘅個夢中情房嘅一個銀碼同翻一個設計嘅127方嘅大3房啊，做到我哋非常靚 view 嘅，而係 Ada 比較中意嘅一個戶型噶啦。咁啊，如果你都中意嘅話咧，歡迎大家可以點翻個 like 哦。咁記得揾翻我哋現場睇樓啊，300萬預算可以揀到啲咩靚 view 嘅產品，一齊睇。我哋而家上翻嚟呢一套二手筍盤嘅樓層啦，屬於係高層樓層嚟嘅。OK， 我哋呢一套嘅話咧係2梯3房。之前嘅話咧，我哋同事啦阿 Ray 咧有介紹咗我哋嘅大戶192方嘅。咁啊，我哋呢一套127方嘅大3房啊，可以咁講啦，佢係做得到 Ada 嘅心中嘅夢中情房嚟嘅。OK， 點解咁講咧？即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啊，呢個空間嘅話咧，可以見下。嗰邊嘅話就係01單位，我哋嘅02單位嘅話咧，望出嚟嘅視野景觀嘅話可以睇睇啊，就會有樓下非常方便嘅就係我哋嘅鄰里中心噶啦。咁啊，正前方呢幅地空地咧係屬於我哋嘅中學地嚟嘅。咁啊，我哋航空新城嘅航空中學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噶啦。咁啊，我哋而家咧目前隨住嘅鏡頭啊，睇睇呢一套單位嘅介紹噶啦。OK， 我哋整體嘅話咧會入門有個入戶花園嘅。咁可以睇睇呢邊嘅話，你業主朋友咧做晒我哋嘅一個精裝嘅原裝啦。咁啊，三網都已經係幫我哋風曬窗3網做好晒嘅。咁嘅話呢邊嘅話咧，做咗一個簡易式嘅一個個置物櫃嘅。如果門後嘅我哋嘅一個玄關鞋櫃咧，你唔夠使用嘅話咧，呢個位置大家可以添製一下，其實都足夠晒㗎啦。但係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舒服嘅。有個入戶花園，呢個係好理想嘅，成間屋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精裝交樓嘅，而有2021年底收樓。OK， 我哋嘅全屋嘅中央冷氣係交標嚟㗎啦。咁可以睇得到38個方嘅一個客廳，你中唔中意咧？咁呢個廳咧真係非常之舒服，而吸到原始我哋彭帥嘅交標咧都非常之好嘅。好，入門睇睇業主朋友咧真係冇點住㗎啦 ，OK， 可以簡單嚟講嘅話就係純粹就係收完樓之後擺定家私之後嘅話咧，我哋簡單住咗短期嘅一個時間。呢度嘅話咧係個雙門冰箱位，連個雪櫃都冇放㗎啦，可以了解到業主朋友有幾咁啊乾淨整齊。當時真係過嚟收完樓嚟體驗一下啫。OK， 咁啊全屋嘅話咧，呢個裝修同埋呢個新淨度嘅話咧，乾淨企理嘅新淨度達到9成9嘅。咁啊見到呢個咧就係玻璃嘅推拉門嘅。呢邊嘅話咧可以睇睇，我哋擺咗一個非常大嘅2米嘅一個餐台啦。仲要咧係佢做咗我哋嘅落景大玻璃嘅一個風窗效果嘅，呢個風窗效果真係非常正㗎。因為點解咧？我哋一個7米嘅露台大露台，咁啊有翻可以見到呢2塊嘅整體嘅一個落地玻璃咧，景觀玻璃風窗咧係比較價錢係比較高嘅。我相信好多啲朋友就係有自己裝修咧就會知㗎啦 ，OK， 咁整體嘅話咧，佢係冇過多嘅一個裝飾㗎啦。咁呢邊嘅話，你就裝咗我哋一個隱藏式嘅一個升降機嘅一個晾衣架啦。咁呢邊咧做咗我哋嘅一個洗衣台置物櫃 ，OK。咁整體全屋嘅話咧做晒封窗。其實今日都已經係屬於夏天夏季㗎啦，但係我哋打開窗嘅話咧，個通風咧係好舒服㗎，所以呢種環境之下工作可以欣賞一個非常靚 view 嘅咧。更何況係擁有咁一套靚景嘅靚屋居住嘅環境嘅話啦，我覺得係非常值得今日用心努力工作為大家推介嘅。OK， 呢度咧就係38個方嘅一個餐客廳㗎啦。咁啊呢邊咧隨住咧動靜分區咧就會係睡眠區嘅第一間房客房嚟嘅。呢間客房嘅話咧個 size 咧11個方嘅。
咁啊，整體業主朋友咧都可以見下，佢淨係擺咗少少嘅一個矮櫃啦。咁啊呢度咧可以擺一個1.5米嘅床或者係 queen size 嘅一個床啦，都冇問題嘅。可以睇睇呢邊啦，呢邊嘅話你望出嚟嘅視野咧就會同我哋頭先入戶門所望出嚟嘅景觀係一致嘅。咁啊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松芳1號院啦，而級到咧可以見到我哋嘅萬豪酒店珠海中心啦，可以見下啊，商務中心就係呢個位置噶啦。好，咁啊隨住鏡頭再睇睇我哋嘅乾濕分離嘅一個部分嘅一個客位同翻第2間房。就做咗我哋嘅乾濕分離嘅一個客位 ，OK 可以見下個空間使用啦。咁啊而家到咧客位嘅話咧，都係我哋嘅淋浴間嘅 size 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個飄窗位置就係全陣送嘅所以採光面啦係比較唔錯嘅。呢個客位係朝北噶啦。好，再睇呢間房係唯一一間房嘅話咧，我覺得佢係2個客房當中咧，呢間房係擺咗嘅一個1.5米嘅床嘅。咁都話嗰間房頭先已經係空住喺度嘅。嗱，整體咧佢係做咗我哋嘅飄窗嘅軟包啦，咁啊我哋嘅一個窗簾啦，而吸到咧我哋嘅風窗嘅紗網啦。因為原始我哋嘅開發商就係中央冷氣嘅一個全屋中央冷氣嘅交標噶啦。咁到咗呢邊嘅話咧，都可以睇睇業主朋友都話咧家私家電呢啲全部都唔帶走噶啦 ，OK。可以睇睇主人房嘅 size， 呢間主人房嘅話咧，佢嘅面積段為19個方嘅，咁啊可以。呢個先係最靚嘅主人房嘅景觀，係最靚嘅景觀嚟㗎啦可以睇睇佢係我哋擺咗1.8米嘅一個床面啦，然後我做到咧3面落床嘅。咁呢邊嘅話咧就做咗我哋嘅衣櫃同翻擺咗張書台嘅。咁啊呢邊嘅衣櫃嘅話咧都係源自我哋開發商嘅一個交標，所以足見到我哋當時嘅棚稅嘅一個交標啦。好啦，到咗呢邊啦，咁呢度咧就係個玻璃門嘅一個洗手間門推拉門。入到嚟之後嘅話咧，就係最後大嘅套間嚟嘅。咁127大3房，佢都做到咗我哋嘅男女主人嘅雙陪嘅一個設計，一鏡到底。呢邊嘅話咧，做到我哋嘅一個飄窗台。咁大家可以呢個飄窗台嘅位置嘅話咧，咁因為係朝向係朝北嘅。如果大家朋友仔想做多啲收納，咁呢個位置都好好地嘅利用下噶啦。智能馬桶同翻我哋嘅一鍵呼叫啦，咁啊淋浴間啦呢啲都係我哋嘅開發商嘅一個交標嚟噶啦。好，最重要嘅係咧，要欣賞下我哋嘅主人房嘅靚 view 啦。嗱呢邊嘅話咧，好多朋友仔咧會中意保利天河望過嚟嘅景觀啦，但係咧要點知我哋係對面望出嚟嘅 view 咧？又冧到咗幾多我哋嘅珠海嘅中意靚 view 嘅朋友仔咧？咁我相信呢一幅畫咁樣嘅景面嘅話咧，你都會中意嘅。咁而家呢一套單位業主朋友嘅話咧係吉售嘅一個狀態㗎啦。咁我哋300萬係冇車位嘅，但係300萬呢個銀碼可以入手㗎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咧，歡迎大家致電 Ada 帶你現場睇樓啊！好啦，咁呢一集就為大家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